大家好，我係十里人聽呱呱，歡迎大家收睇我今期嘅頻道吓。今期嘅話咧，呱呱係嚟到我哋三期沿海呢一邊嚟拍攝一個目前沿海最平嘅一個兩房，只需要228000就可以買到啦，73個方嘅一個兩房，有乾濕分離洗手間嘅吓，而且視野嘅話都非常 OK 吓，非常開揚嘅，因為佢係向住東。早上仲有太陽啊！之前咧，我哋買嘅沿海北區嘅或者沿海南區嘅兩房都要258000、268000、278000，而家呢個228000就 OK 啦嚇。咁呢邊嘅話咧，佢係17年都已經交樓到而家啦嚇。佢係3個 lift 8伙人間，而且咧3個電梯都係到我哋嘅地下室嘅嚇。呢邊嘅話咧比較新淨咧，兩房都係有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嘅嚇，物業費都一樣，2.3蚊一個方，都係碧桂園嘅物業嚇。我呢邊就係我哋1樓嘅一個小區啦，旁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泳池啊。咁前面咧有個小門出去，一轉彎就係亞博國街市啦。買嘢嘅話咧都非常嘅方便。我哋沿海大門口呢度嘅話咧，都可以搭我哋嘅金橋巴士直接返深圳嘅，非常嘅方便，係咪？好啦，唔講咁多啦，跟住我哋鏡頭一齊去睇下片先啦。OK， 咁我哋到咗呢個單位呢度啦吓，呱呱再簡單講下呢個單位嘅一個情況吓。呢個目前嘅話咧，都係沿海呢一邊最平嘅一個兩房，228000就可以買到啦。送成間屋嘅家私家電，東向早上有太陽，係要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吓。OK， 感興趣嘅朋友一齊過嚟睇下吓。首先咧睇下我哋嘅大門同埋鎖都係非常嘅新淨。呢個業主嘅話咧，之前買過嚟嘅話咧係冇咩長期居住啦吓。好啦，73個方呢個牆嘅話咧係比較靠近我哋大門口，所以一轉彎呢邊嘅好多人覺得有啲逼吓，其實咧都係 OK 嘅吓。咁呢度嘅話咧係一個4人位嘅一個餐台啦。呢邊嘅交樓標準嘅話咧都係白色嘅一個乳膠漆啊。業主嘅話呢個燈係冇換吓，如果換咗一個大嘅嗰種燈吓，更加光猛啲啊。呢種家私嘅話咧要少少嘅一個老舊啦吓，可能之前嘅話咧係二手買翻嚟嘅啊。咁呢邊嘅話咧可以睇到佢呢度係一個儲物櫃，呢個嘅話咧應該係一個飲水機嘅嗰種吓。好啦。咁呢個鏡可能係以前嘅唔知邊度搬過嚟嘅嚇，有啲格格不入嚇，呢個顏色同呢個顏色啊。呢個電視櫃啦，呢種嘅話咧都係比較平嘅呢種家私啊。然後梳化嘅話咧冇咁好睇啦，畢竟咧呢個價錢擺喺呢度，唔好追求呢個家私家電添。佢係向東向視野冇遮擋，而且價錢目前都係最平嘅啦。家私家電就係時間睇下啦呢度咧係少咗一個空調嘅然後咧窗簾嘅話咧都係有兩個窗簾遮光嘅同埋透光嘅。好啦，過嚟我哋陽台呢度睇下吓，呢個係向東向，早上嘅話咧係有太陽嘅，而且咧景觀都係比較 OK 啦冇咩遮擋，視野嘅話咧比較開闊啲啦可以睇到遠處嘅山景田園同埋樓下呢種村屋咁呢度嘅話咧，佢呢邊度係冇擺我哋嘅洗衣機啦，洗衣機擺生活陽台兩三架啦，呢度都係做好嘅。好啦，過嚟睇下我哋兩個房間先，兩個房間同埋我哋廚房呢邊嘅話咧都係算係比較 OK 噶啦，比較新淨嘅一個房啦兩房比較大啲咯沿海呢邊嘅兩房係比較大，仲可以擺得我哋嘅一個寫字台。梳妝台同埋衣櫃嘅呢邊咁佢呢個衣櫃咧，佢係做喺上面呢種碌架床咁呢度嘅話咧係落地窗，早上嘅話咧都一樣係有太陽嘅。另外咧，佢呢邊係瓷磚嘅一個設計啦三期呢邊嘅話沿海係一個比較新淨，用我哋嘅瓷磚。咁呢種門嘅話咧係唔同嘅顏色呢個嘅話咧係比較好似木嘅嗰種顏色啦。廚房呢度嘅話咧非常嘅 OK 啦，就係買一個雪櫃就 OK 啦因為佢比較新淨搞下衛生就可以住啦兩段式嘅或者3段式嘅都 OK。抽油煙機嘅話咧一次都係冇用過，到時候開個潮啦，然後開通燃氣咧就 OK 啦。
呢度咧係冇開通燃氣嘅嚇，呢個管喺呢度。咁洗衣機嘅話咧，佢呢度都係好嘅啊，同大家講下嚇，呢個係小天鵝嘅呢個洗衣機。之前咧佢係用電嘅熱水器嚇，冇開通燃氣嚇，燃氣表都係呢度。然後咧會封個窗啦嚇，如果驚風大啊或者係飄雨落嚟啊，就封個窗咯。呢個封窗好平㗎，2000蚊。上次咧我都要下庫忽封咗嚇。睇下我哋嘅廁所嚇，廁所呢邊嘅話咧，佢係乾濕分離嘅嚇。闊嘅話咧，長度嚇係唔夠1.5米啦。然後呢度嚇趟門嘅一個設計，total嘅馬桶同埋呢種鏡櫃啊。呢度係有窗同埋排氣扇嘅啊。最緊張嘅話咧，大家可能都係擔心呢幾塊嘅問題啦嚇。冇甩皮、冇滲水、冇開裂嘅一個現象都冇反感嚇。主人房喺呢度啦，主人房擺咗1.8米嘅一個床啊。床嘅話咧啊，大家想揼就揼啦啊。兩個床頭櫃，佢喺呢邊係少咗一個冷氣啦。主人房呢度都係落地窗嚇。如果唔要床頭櫃嘅話咧，呢度都可以再做一個趟門嘅一個衣櫃都 OK 嚇。呢種燈嘅話咧，到時候可以換下嚇。呢個係開發商嘅嗰種燈，大家都可以換一換。而家冇開燈都覺得比較光猛嚇。而家係下晝5點幾嘅一個時間啦。咁呢個屋嘅話咧，我哋就睇完晒啦。講下呢度嘅一個優點同埋缺點先嚇。首先咧，我哋睇過嘅第一個缺點就係樓下呢個景觀唔係非常靚啦嚇。佢係一個廢品或者係嗰個回收嘅呢個景觀冇咁靚啊。呢個係第一個缺點。第二個嘅話咧，呢度嘅話咧樓層唔係好好聽，呢個係4樓嚇。咁仲有第三個咧，我哋要自己買翻啲家私家電啦喎，好似我哋雪櫃啦。我哋嘅洗衣機啦嚇，我哋主人房嗰個房間嘅嗰個冷氣機啦嚇，呢個咧係要自己買嘅。佢要洗衣機嚇、雪櫃、電視同埋房間嘅冷氣機，佢係冇嘅啊。咁同埋一個缺點嘅話咧，就係家私麻麻地啦啊，唔好在乎呢個家私啦嚇，因為畢竟價錢擺喺呢度嚇。咁呢個嘅話咧，都係佢嘅缺點啦啊。講下我哋嘅優點。第一個嘅話咧，呢個嘅雖然景觀樓下景觀冇咁靚，不過咧佢通風，而且咧比較開揚嚇。早上嘅話咧仲可以曬到太陽，因為佢向東嘅。第二個咧價錢平，228000係3期沿海呢度可以買一個大嘅一個兩房73個方，目前都係最平嘅一個。呢個單位好快就賣出啦嚇，1-2個星期啦嚇，我估下。咁仲有一個我哋嘅一個優點，佢係一個乾濕分離嘅嚇，佢廁所啊同埋廚房啊呢度都係比較新淨嘅，大家都可以睇得出啊。咁優點缺點嘅話咧，都講到差唔多啦嚇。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加我上邊嘅微信或者直接打電話俾我都 OK 嚇。乖乖可以去深圳各大好啊，直到大家過嚟呢邊睇樓，無論買唔買都好啦嚇。大家都唔需要心理負擔，我哋都可以一齊做鄰居，一齊做朋友。提前話我知幾個人幾點鐘係邊個好運等，我可以提前過去，接到大家過嚟呢邊睇樓㗎。睇樓期間唔收任何費用嚇。咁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第一時間要聯繫我喎，因為佢賣得快啊。咁講下我哋十里銀灘呢邊嘅話咧，比較少我哋香港朋友歡迎嘅幾點地方。第一個樓價平。第二個嘅話咧，空氣質素嘅話咧都係比較好噶嚇，有沙灘、大海、綠道嚇。咁除此之外咧，我哋呢個交通都非常嘅方便。我哋呢度去羅湖口岸啊，去蓮塘口岸揸車1個鐘咁都可以到嚇。自己都有自己嘅一個交通巴士，一個人25蚊雞嚇，全程高速，1期到5期嘅話咧都可以上車啊。咁我哋買飛嘅話咧都非常嘅簡單，微信小嗰個 S 可以買飛，可以下載金橋巴士一個 S 買飛，都可以直接去現場排隊買飛非常嘅簡單。咁除此之外嘅話咧，我哋呢度目前嘅話咧生活配套都非常嘅完善啦有7萬幾伙，賣咗7萬幾伙人啦。咁我哋呢邊有3個街市，2個政府註冊嘅診所，2個國際學校，同埋咧我哋呢度仲有一個室內嘅體育館，
我哋生活超市7、8個係有嘅，都可以送貨上門非常嘅方便。好啦，呢期嘅話咧就分享到呢度啦仲未訂閱個朋友，喐喐你哋發財小子，幫乖乖訂下個訂閱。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好嘅動力。呢期我哋先講到呢度先，下期再見啦，拜拜。